Hello，大家好啊！已經拍完個預錄直播啦，順勢就拍少少今日開市前分析嘅少少嘢同大家去講啦。我見到今日大家即係有少少啦，會話點解個勢開落嚟係咪？見到915、930嗰個局係一個跌局喎，呢個跌局喎，點解咁樣就跌唔落啊？咁靚嘅一個咁嘅順勢向 M 頭向下咁樣跌唔落啊，咁樣上翻嚟，咁你咪當翻反向順勢做咯，個市會變噶嘛。咁同埋最主要係咩咧？反而係你個大局嘅分析啊！你個大局分析其實唔應該覺得呢樣嘢係錯愕㗎。點解咧？詳細嘅嗰個好大局嘅分析咧，今日都講得幾盡啊！唔緊要嘅，你即係睇翻啦，睇直播嗰個咧會幫你捕捉到少少。但係我哋講短期少少，短期發生嘅就係我哋即係喺即市時嘅比較重要嘅呢個位置啦。首先就係你一定見到一路以嚟一個上行震盪嘅局啦，佢冇破過任何上行嘅嘢，亦都冇任何似樣 sharp 繩嘅下跌 momentum 出現過，一次都冇。係咪？每次都冇嘅，你啲陰燭後覺得減速，跟住又上嚟，減速又上嚟，一路都係咁樣，跟住行，跟住行，跟住行，即係一個即市地或者佢成個局喺度跟住向上行嘅局面啦。咁你喺即市入邊都知道呢個咁嘅局面係咁樣運行緊嘅。牛熊圖都配合㗎，你見到上邊下邊咧，佢唔會有一個好明顯好大嘅差異嘅。同我哋曾經操作過嗰啲一波流嘅嗰啲經歷咧係唔一樣嘅。咁所以我成日話咧，即係唔好一波流嘅時候就好興奮，然後就成日都覺得佢會出一波流。喺大部分情況下，佢都係橫行嘅時候咧，一波流就唔係成日都有嘅，好多時都係震嘅。咁你能夠判斷到佢震，再加埋其他嘅資訊，令到你知道佢震住行咧，咁你好多優勢你會出現嘅。OK，咁當我哋知道佢咁樣嘅時候啦，你見得到咧，最近期咧佢嗰個上行震盪嘅軌跡可能有少少嘅改變有少少嘅減速，變咗個長方形咁嘅模樣啦，即係佢好明顯佢成個巴個時間行落去係有唔同到噶嘛。呢啲關鍵嘅位置上咗嚟啦，佢跌勢觸發唔到啦，即係個裂口補晒啦，咁亦都係前面嘅支持變阻力嘅位置啦，咁你回調幅度都深晒啦，咁所以你唔能夠咁樣去睇佢咯，咁你震住向上行，但係亦都要提防佢唔知幾時會有啲深啲嘅回再向上行都得，你深知呢個局就得啦，即係佢震住向上行又得，亦都可以突然間真係觸發啲跌勢去做一個回調，深少少嘅回調，量度滿足咗成個上行震盪，跟住先再上去都得㗎。但係佢都玩過好多次啦，呢啲咁嘅節奏係你突然間發生嘅時候，你又唔理解佢啫嘛。OK，跟住啦，一個好靚嘅平底一路都喺上邊啦。然後呢啲關鍵嘅禁區一日不破啊，你都唔使諗佢任何嘅嘢㗎啦。OK，咁而直播都有講到嘅，即係你轉頭可以去睇翻我呢度講少少，就係當時呢個關鍵嘅位咧，呢個 momentum 已經算係咁，但係佢都廢㗎啦，佢唔係好大力嘅原生動能啦。咁然之後佢做咗個潛在嘅一腳兩腳，咁但係最後市場決定乜嘢？佢唔係決定順勢咁樣落啊嘛。嗱，順勢落咁樣 OK 㗎，因為順勢咁落咧，佢都係調節翻成個上行震盪嘅局㗎。OK，所以呢一段咁樣頂跟住落翻嚟呢度，跟住再搞突破上嚟係可以㗎，呢啲局成日都有㗎。OK，咁但係最後佢唔係咁揀，會揀咩？佢揀 gap up，佢揀 gap up，然之後上嚟踩翻呢度。OK，跟住亦都見得到呢度都係有個禁區啦，呢度有個禁區啦。咁所以呢啲 area 一日不破啊，佢都係一個支持區嚟㗎嘛，支持區嚟㗎嘛。咁而最近期都見到啦，個平底，跟住呢啲位置，當日禮拜一開市嘅時候向下，跟住10點即刻 gap up，係咪 gap down 再向翻上？係 gap down 再向翻上。琴日嚟嘅禮拜一嚟嘅，咁呢個係咩嚟㗎？洗倉2B，仲要撞落呢啲咁嘅禁區 area 度啊嘛，呢個仲要係雙重啊嘛，4小時一個，30分鐘一個啊嘛，大家都係呢個 area 啊嘛。喺時空共鳴配合嗰個位置，咁呢度彈啦，咁即係成個局嚟講傾斜咪向上咯，傾斜向上，但又唔等於你好值得向上做啊，因為啲空間問題。咁空間最關鍵喺邊啊？咪條中軸咯，呢度係條中軸嚟噶嘛。OK， 呢個 area 啦，咁你 proof 好多次俾你睇啦，呢度一下，呢度兩下，咁嘅樣嚟啊嘛。但係佢方向係向上主導緊喎，成件事係咪？咁所以你今日個局其實好清楚嘅，人哋咪就係喺呢個位置入邊，佢有嘗試過。你去做跌，我覺得冇問題㗎，真係可以冇問題㗎。佢真係跌到㗎呢個位，即係咪中軸嗰個位跌啫嘛？但係你話係咪好着數啊？唔係啊，因為你成個局知道係向上震、向上震、向上震。咁如果你假設你呢個向下玩，即係點啊？你喺呢度玩跌咯。你喺幅圖入邊喺呢個位玩緊跌。OK，咁如果你配合真係好有 momentum 嘅時候，佢咪就係一個假突破車翻落嚟。咁但係佢打格係別人打格都係睇到呢度㗎咋。OK，你知道就得啦。咁你知道你就會知道買跌其實唔係咁着數啦，係方向上嘅啟示嚟講。915、930呢一啟去睇嘅時候，佢的確可能係，但係你成件事嘅啟示嚟講，佢唔係有着數咯。咁向咩有着數？向升嗰啲有着數咯。咁你自己冇耐性啫嘛，你最後咪呢啲啊？你睇到悶啦，睇到悶晒啦，成件事係咪？突破區突破上嚟，突破禁區呢嚿嘢擺明就係咁樣生出嚟㗎啦。跟住然之後呢度亦都做個錢俾你使，你冇耐性啫。你冇耐性嘅咋，但係你成個圖都係咁樣嘅，你要接受到一樣嘢就係你繼續坐喺度，
show up，跟住望住幅圖點樣行，價格點樣走，價格流向點樣分析，做翻晒你應該做嘅嘢，然後就係基本地咁樣去擺翻你嘅倉位。你要擺掛盤，你要入市就入市。你嘅任務由頭到尾都係咁樣。呢個任務唔係入嚟執錢嘅，你嘅任務過嚟做翻你自己應該有嘅行動同埋動作。你一日呢個心念冇辦法正式扭轉成為我一路教嘅呢個方向，呢個真係對待 trading 嘅呢個方向，你都冇辦法去 taste 到究竟呢隻 game 好玩喺邊度，同埋點解有啲人會玩得咁開心，玩得咁 enjoy，玩得咁享受，又繼續賺錢。因為個心念就係將佢變成真係技術本質上邊嘅考量，同埋呢個技術提升嘅呢一個重點。佢關注嘅係自己睇個市場，睇個價格，睇唔睇得明，然後自己嘅行動，自己嘅 reaction 係咪吻合。我哋關注嘅點係喺呢度，唔係你每日究竟入邊係咪有個咩 trade 俾你撳到，然之後唔知賺咗幾多錢落袋。你呢一個心念一旦扭轉咗，成件事就會唔同晒。而呢一個咁樣嘅覺悟，或者你自己肯去呢個念頭呢，係你自己揀嘅。我都可以好肯定咁樣，真係自己揀嘅。你已經好有緣分，好有機會地隔離有個人不斷地咁樣同你講，示範俾你睇，呈現俾你睇，用好多唔同嘅方式。比喻嘅、實踐嘅、寫書嘅、拍片嘅，亦都隔離都有好多嘅見證者不斷做住相同嘅嘢。你已經有充足嘅呢啲嘅緣分，呢啲機緣喺你身邊已經出現晒。但係呢個咁嘅機緣出現咗之後，你把唔把握都係睇你自己嘅，冇人幫到你，亦都冇人需要幫你。幫到咁就太離譜㗎啦。所以嗰啲嘢就真係只能夠靠你幾時去明白咯。咁當然我而家都明白呢啲嘢好講緣分嘅，即係你真係一路都唔明咁咪繼續咯，冇事嘅，繼續磨啊，磨到有一日得咁樣，你明啦，你肯明啦。咁你咪肯明咯，咁我咪話好嘢啊！有冇留意你附近一路都好多啊？我都會咁同你講一句，都會恭喜你嘅，係啦。但係當你係咯，你要很確定地知道其實個關鍵喺嗰度啦。我已經不厭其煩提咗好多次，嗰個症結位、嗰個拐點、嗰個轉換點，就係你對於呢一件事嗰個本質性嘅定義，可唔可以將佢視為一種真係享受睇佢嗰個價格嘅流向，了解成件事嘅結構，了解個遊戲嘅本質，然後點樣去提升與檢視自己，就單純喺個行動點去着手，喺個思考與行動點入去着手。你點樣諗嘢，點樣做嘢，而唔係升定跌啊，今日賺咗錢未啊，每日賺少少，我一個月又多幾多萬啊。呢個心念一定要喐㗎，而點樣喐就教晒你，但係肯唔肯喐亦都係交俾你。